夏天如果想行獅子山嘅話，就要留意小編呢條紅梅谷路線咯。495米高嘅獅子山可以話係香港人嘅象徵。上獅子山嘅路線都有好多組合㗎。今日嘅路線就由紅梅谷燒烤場出發，上獅子山之前仲可以去埋旁邊嘅望夫石打卡先再上山嘅。沿住獅紅古道或者三叉徑去到風雨亭，就會見到上獅子山嘅分叉路口，然後就可以上獅頭，經過獅身再行到獅尾，咁就行晒成個獅子山啦。如果喺九龍黃大仙、慈雲山出發，都可以由獅子山公園行八仙徑，再到風雨亭，然後上獅子山嘅。今日呢條大約5公里嘅路線，開頭大部分嘅路段都係多樹蔭，路況都係黃泥嘅山徑同埋天然嘅石板路為主，所以都係一條適合喺夏天行嘅短途路線嚟㗎。詳細嘅路線都可以睇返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介紹喎。